好灰喎真係。即係嗰時啱啱大肚冇耐嘅，因為我實在太嚴重啦，四分三塊面都係成塊面都係有啲皮啊，我記得仲。總之連呢啲位都係有嘅，基本上係得少少位係冇嘢咁。係嗱，其實咧，好似呢咁嘅天氣咧，好多時候咧，我哋皮膚咧都會突然間會出現一啲嘅症狀啦。哇，塊面又紅又腫，第一時間會點咧？一定係諗快啲揾醫生睇一睇先。但係發覺咧，原來咧睇醫生咧唔等於真係會幫到喎。嗱，今日咧我請嚟一位客人啦，咁咧佢就有一個親身嘅經歷，咁咧都會好想同大家有一啲嘅分享啊咁樣嘅。咁啊，多謝你 Queenie 你今日嚟到當中。咁咧我就因為公司就一啲相要影咁樣咧，即係團隊相咁本身未揾個化妝師之前咧已經有少少起濕疹，都有同嗰個化妝師講話我有濕疹啦，呢啲位睇下點樣避。當其時頭幾個鐘都冇嘢嘅，keep 住可能噏住個妝咁樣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到翻到屋企咧就 feel 到塊面有啲即係好似乸咁樣啦。咁跟住之後第二朝塊面一起身咧，其實就已經流晒鱗咁樣嘅。咁我個 friend 咧就介紹咗個皮膚科醫生俾我，就即刻去睇。咁睇完之後咧，咁其實食咗幾日藥啦，我都覺得都係怪怪地，都好似唔係話特別好。同埋我又想快啲好啦。咁我個朋友咧就即係阿 T 啦咁樣，咁咧佢就話你不如試下我個 friend 嗰度啦咁樣。咁我就話哇好啊，咁我試下啦咁樣就嚟咗你呢度啦。其實我記得當其時咧，阿 Queenie 嚟到嘅時候咧，哇佢嗰個一來都係好腫啦，咁啊二來咧，哇我見到佢個有啲地方損損地，仲要係有少少膿嘅狀態啦。咁其實呢一種咧就係一種叫做突發性嘅皮膚發炎啊咁樣。咁其實咧我當其時咧就建議阿 Queenie 啦，哇其實喺一個發炎嘅狀態之下咧，就咁首先就係真係咩都唔好話搽同埋去搞佢啦。我哋要同佢做細胞手術啦，將嗰個發緊炎嘅狀態咧，我哋要修正翻佢啦。因為 Queenie 佢大肚啦。又有好多擔心啦，驚已經有啲咩又唔做得咁樣啦。咁當其實我就同 Queenie 你解釋就係話，因為其實細胞你而家你發緊炎，你所有可以修復嘅信號已經亂晒龍㗎啦。咁而家我哋可以做嘅就係令到佢停止發炎啦，然之後咧就將啲亂咗嘅信號咧重新再調整翻。就算大肚其實都係可以做到嘅。咁所以咧 Queenie 就好放心地好啊試啊咁樣。一嚟你呢度一做完之後咧。咁即時會見到好咗啦，咁之後嗰幾日就會再好啲，慢慢一路好落去。係啦，但係做咗幾次之後，咁我見到都有好明顯慢慢去結焦啊、收水啦，可能3個禮拜到，其實都叫做好顯著地係好翻曬啦，明翻嘅。嗱，如果咧你都有頭先咧類似阿 Queenie 咁樣嘅情況之下咧，咁咧歡迎你留言或者 inbox 我啊，咁或者咧我哋咧睇下有啲咩可以幫你跟進。